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嘅頻道。我個名叫做 Matthew。咁我今日呢，就想介紹俾大家睇呢一隻擁有香港產地來源證嘅鏤空機械錶芯嘅一隻手錶嚟嘅。咁呢一間品牌呢 Eonic Signature 呢，其實就係幾個後生仔呢創作嘅一個品牌嚟。而當時呢，嗰三個創辦人呢，就係叫阿 Queen、Jackie 同埋 Charles。佢哋第一個微型工作室呢，就係香港寶馬山嘅，所以呢一個系列呢，佢哋係叫寶馬嘅。大家呢，如果有睇香港電台嘅訪問呢，都會清楚，其實佢哋係經過好多好多嘅困難，先可以去到今時今日嘅呢一個位置啦。因為佢其實攞呢個原產地證書其實都係幾難嘅，而且你超過800蚊以上嘅美金以上嘅嘢呢，都係會要標籤為中國製造，而變相咁佢哋嗰個成本都會係低咗好多咯。咁佢可能好多製作上面嘅嘢都係有掣肘。咁首先講一講啦，呢一隻手錶呢，係連個游絲都係香港製造嘅。咁佢呢一個錶芯係叫做852機芯啦，咁就係我哋嗰個香港電話嘅區碼嚟啦。而且呢隻手錶機芯嗰個主夾板呢，都係香港 CNC 製造嘅。寶石呢就有17粒，而嗰個動力儲存都有42個鐘頭嘅。咁佢嗰個 mainspring 呢，就係瑞士製造嘅。厚度呢，其實都唔超過9mm，即係我覺得佢嗰個 casing 嘅打磨呢都係好靚。咁手錶尺寸呢，佢就有分兩個選擇嘅，一個就38.5mm，另外一個就32.5mm，而片裏邊呢一隻呢，就係38.5mm嚟嘅。上鏈嘅聲呢係好好聽，而個感覺係好紮實，好有質量。咁其實咧，呢隻手錶呢，你都可以custom 呢，有透底或者唔透底嘅。戴咗上手之後呢，我都覺得係好啱香港人嘅手腕嘅。售價呢係7275蚊港幣，詳情你可以上去官網睇嘅。咁我覺得呢一隻錶呢，係真係香港人送畀香港人嘅一隻手錶。